大家歡迎收睇2025年6月14日星期六下午2點嘅颱風速報。現時嘅時間下午1點43分。最新是風暴消息啊！天文台呢，喺個嘅中午12點20分發出3號強風信號。我哋而家都係睇下個最新風暴消息先。蝴蝶已經喺雷州半島登陸。按照前嘅預測路徑呢，蝴蝶將會橫過廣東及廣西交界一帶。預料蝴蝶嘅相關強風區將會今日剩下嘅時間至明早6月15日影響珠江一帶。本港有狂風驟雨，離岸及高地間中有烈風程度。蝴蝶會喺聽朝早喺本港西北約300公里左右掠過。3號強風信號最少至少會維持到聽日中午，除非蝴蝶喺內陸較高強度及採取較為接近珠江嘅路徑，否則8號風球嘅機會甚低。雖然星期一同星期二蝴蝶已經遠離同埋消散，但係活躍嘅西南氣流最影響廣東沿岸，帶嚟大驟雨，市民請提高警惕。海面有大浪及湧浪，市民請遠離岸邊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我哋講咗咁耐嘢呢，我哋而家呢睇下個風暴路徑啦。下午2點，現時強烈熱帶風暴蝴蝶已經登陸咗雷州，應該差唔多登陸雷州市啦。跟住應該集嘅香港之西南約500公里左右啦，都係。我哋而家睇下個雷達圖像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下午2點嘅颱風速報就到呢度。我哋下午4點仲會有一次颱風速報。我哋下午4點嘅颱風速報再見，係咁先，拜。